我哋藏春閣咧好耐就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其實究竟搞咩咧？因為咧我哋有好多咧收藏家都要慢慢去篩選啦、去揾啦，咁所以咧就需要一段時間嘅。咁第一季嘅藏春閣咧就已經圓滿結束咗啦。咁但係今次我哋有一個特別嘅特輯，就係糖膠文化。咁有啲叫糖膠啦，有啲叫朗膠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間喺灣仔嘅店鋪嚟嘅。咁之前我哋咧就訪問咗一啲收藏家，但係今次我哋會請翻一個店主啦，去賣朗膠文化嘅公仔嘅店主阿明哥。咁我哋請阿明哥出嚟先，明哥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Hello， 明哥。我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朗膠公仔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之前咧有訪問過，譬如有一個係阿 Tony 啦，咁佢就專係收集呢個懷舊 vintage 啲嘅朗膠公仔啦。咁亦都有一啲就係有新穎啲嘅、新啲外國文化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哋兩者有啲咩分別咧？同埋咧，我好想知啦。嗱，你就開鋪頭啦，咁啊同一般嘅收藏家咧有少少唔同啦。咁點解會諗住開一間鋪頭嘅咧？最主要都係自己興趣啦。咁其實都係因為早幾年應該08年到啦。咁因為嗰陣時香港都未有呢啲咁嘅即係日本嗰啲朗膠，即係冇引入香港嘅。咁嗰陣時我都係過日本睇到，咁跟住慢慢開始玩嘅啫。哦，即係本身你都係一個愛好者嚟嘅。係啦。咁我又見到啦，嗱呢度有啲 vintage 㗎啦，大大細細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見到有啲好大個㗎喎。咁其實你點樣去收集呢一啲糖膠公仔，然之後攞翻嚟香港賣俾一啲收藏家，或者係會唔會有一啲收藏家係我指定想要啲乜嘢，你又幫我揾啦咁？都有嘅，盡量啦，因為我哋都會去一啲日本嘅 toy show 去買啊。咁或者有時如果係一啲外國嘅展覽，可能要搭一啲朋友喺外國。咁有時我哋都係喺啲網拍賣網啊、eBay 或者日本 Yahoo 咁樣競購翻嚟嗰啲嘢。咁但係我又有另外一個問題衍生咗出嚟啦。咁多公仔，你又要去逼佢翻嚟啦，或者去搜羅翻嚟啦。咁你買嘅時候，你都係要現兜兜去買噶嘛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完翻嚟又冇客要，咁你擺咗喺度，咁會唔會浪費咗？又或者覺得呢個投資失利咗咧？都冇辦法，因為即係呢啲都係要靠自己眼光啦。因為你每一間鋪都會有貨擲喺度㗎。係啊。咁即係只不過你有時入到嗰啲真係唔買得，咁你下次唔入咯，唯有冇辦法。咁咪會有冇咁嘅情況出現？會擲咗好多貨啊？定係其實你眼光好準嘅，買親翻嚟都 OK 嘅。唔會擲太多啦，因為其實我哋有啲係朋友攞落嚟寄賣嘅形式啊，咁樣變咗係一個交流咯，大家。咁我哋變咗我哋鋪頭其實可能入嘅貨唔需要太多，可以做一個寄賣形式咁樣咯。係，咁你明哥你呢間鋪做咗幾耐啊？1年多少少啦。1年多少少啊？咁點解突然間有咁嘅構思要開間鋪嘅咧？一來自己興趣，二來想喺香港推廣下呢啲文化，因為而家其實呢2-3年都開始多咗香港人去接觸去玩嘅。其實咁其實咧呢個朗膠文化咧係點樣形成嘅咧？即係嗱，我哋之前咧藏春閣咧就有訪問過一啲收藏家啦。咁佢哋接觸嘅可能同你開鋪頭接觸嘅有少少唔同㗎喎。咁其實以你去點樣去分門別類咧？因為佢其他收藏家就可能我指定係 vintage 嘅就 vintage，有啲指定我係嗰啲糖膠公仔新 design 嘅就新 design。咁但係你呢度唔係喎，你樣樣嘢都有㗎喎。係啊。咁會唔會係即係有啲咩特別嘅意義係令到你去開呢個店啦？同埋你對呢個朗膠文化嘅認識又有幾深嘅咧？如果以我自己，我就比較趨向玩設計師嗰啲玩具多啲咯。咁因為你而家即係啲舊嘢咧，通常都係有啲背景啦，即係佢有漫畫啊、有卡通啊，同埋佢哋呢啲係有版權嘅。咁如果設計師玩具，佢哋通常就係一啲原創嘅嘢，佢哋唔需要買版權，同埋佢隻公仔係自己設計嘅。咁就即係個藝術嗰個價值高少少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咁但係一般，譬如你嘅客人咧，係多數去收藏邊類型嘅會多啲咧？
如果暫時嚟講，設計師玩具嗰邊多啲。設計師會多啲，又會唔會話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啊，或者係有唔同種類嘅設計師，佢哋會比較中意㗎？如果而家都係外國同埋日本咯，比較受歡迎。咁其實中國嘅設計師都開始係多人認識㗎啦，而家係啊。咁但係香港會唔會有設計師嘅咧？有，香港都有。都有嘅。有。哦，咁你會唔會可以介紹一下你呢度呢啲公仔咧有啲咩特色啊，或者有啲咩你好想話俾觀眾聽？介紹啲好得意嘅嘢先啦，或者係啊。咁如果香港有呢一個設計師啦，咁佢係 Panax，咁佢呢隻係新出嘅，咁呢隻會係喺我哋個10月11號個開超 show，即係怪獸展嗰度咧，就會係賣嘅。咁佢仲有啲其他作品嘅，其實我攞翻隻先。咁呢個版嚟嘅，咁佢當日都會賣，但係就會賣素體咯，即係我哋素體嘅意思就係冇上色嘅。呢個已經係上咗色嘅。呢個冇上色嘅，即係素體，但係呢個係個版。咁當日佢賣可能會係賣一個全紅色或者全藍色，但係暫時未知，佢個廠仲未做好。哦。咁但係就俾咗個版我哋去睇咗先咯。係啦。頭先你講緊咧12月11號有個展覽，呢個展覽係啲乜嘢展覽嚟嘅咧？偏向屬於怪獸嗰類，即係呢類型係啦，即係重口味少少，肉少少，咁但係都有啲得意少少嘅，係啊，但係都有啲得意少少嘅。咁但係呢個展覽會喺邊度做㗎？我哋會係租咗喺灣仔嗰個恰嗰邊，係恰嗰邊1樓即係其實就地鐵站 A1 出口一轉右手邊就 OK 㗎啦。我睇下先，咦，我見到有張門票喎。咁就係咪就係呢一個地方啊？係啦。哦，呢個係阿明哥你主辦啦，定係點樣嘅咧？我哋自己主辦就聯絡一啲外國嘅設計師啊，或者日本、中國世界各地都有，泰國又有咁樣聯絡佢哋去參加咯。因為我哋係第一屆，所以我哋就想多啲人參加。哦，但係點解你會有咁嘅構思嘅？一來我自己玩啦，最緊要係自己中意玩，同埋都有好多。而家香港多咗人玩，想推廣下呢一樣嘢咯。咁會有啲咩特別嘅嘢會展出啊？特別嘅嘢其實都好多，因為有啲而家仲因為佢哋未寄到嚟，其實有啲我都未知嘅。咁我應該可以介紹一下譬如一啲外國啊，或者係香港啊、中國嗰啲嘅。好啊，大家係咪好想知道係咩嚟咧？嗱，轉頭我哋咧就等阿明哥介紹多啲好得意嘅朗膠公仔俾我哋認識啦！明哥，我就想知道啦，你開一間實體嘅店啦，其實你係為咗啲咩嘅咧？為興趣啊，賺唔賺到錢啦？咁啊又要俾租啦，又要買公仔喎，使好多錢你富二代嚟㗎。咁啊唔係，如果富二代就唔開玩具鋪啦。純興趣啦，講真。純興趣，但係你想去揾食啊？啱好啦，即係叫做揾到份糧咯。即係你話賺好多錢就一定唔會啦。即係玩具你唔賺得多錢嘅，其實始終都係。咁但係你為咗啲咩而去開呢個鋪頭咧？都係為興趣同埋想多啲人認識，同埋可以同其他嘅玩家去交流一下咯。頭先咧聽過咧，我哋有一個展覽啦，嚟緊一個怪獸展啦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就係阿明哥你去主辦啦，第一次有呢個怪獸朗膠嘅公仔嘅展覽。咁點解你會有咁嘅構思嘅？都係想去推廣下呢啲設計師嘅文化，因為香港始終其實冇呢樣嘢。其實而家都係比較少人去玩嘅。咁我想有第一屆，咁希望又有第二屆。咁但係暫時我哋搞咗第一屆先，想睇下個反應，即係去推廣一下。
咁係你自己攞錢出嚟去做呢係樣嘢㗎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嗱，你又話又即係就為興趣啦。但係又啱啱好嘅啫，又唔係賺大錢啦。咁點解會咁有熱愛去呢樣嘢去做咧？有啲咩因素令你咁愛呢啲公仔咧？最主要係自己中意啦，一來咁同埋我哋如果去搞展覽，可能日後我哋去同佢哋啲設計師合作，咁可能會方便少少，即係可以同佢哋攞一啲限定去賣啊。咁即係一個長遠嘅發展嘅，其實都係。咁外國咧你就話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呢種嘅展覽啦。香港咧呢個怪獸朗膠公仔嘅展覽就第一次啦。咁今次會唔會有啲咩好特別嘅公仔咧？我哋會見到㗎。都會嘅。咁我講一講啦。咁如果今期就最熱門就係呢一隻啦。呢個好 Q 啊！係啦。咁佢就會俾咗150隻我哋限定嘅呢個鯉魚式嘅限定。鯉魚嘅配飾，咁佢又係一個魚生嚟㗎，咁我哋今期就好好紅嘅，都係香港設計師嘅。呢個係香港設計師。咁嗰邊係魚社長嗰邊，佢哋做設計嘅。其實我見到咧，佢呢啲位咧，如果離遠就咁睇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。佢好通透啦，同埋好真實。我初初以為，咦，點解呢個公仔咁得意嘅？好似嚿魚生咁。佢好有層次喎，係好有。佢把刀仲可以拎出嚟添㗎。幾得意喎！咁呢個就係今次嘅即係比較特別。係啊。咁仲有冇香港熱門少少嘅？呢個香港嘅。係呢個香港嘅。係啦。咁仲會有其他地方？國內有冇㗎？有國內就係呢一個咯。咁但係呢一個配飾就係上一次嘅限定嚟嘅。咁因為佢仲未寄到個貨品過嚟，咁佢都會寄幾隻俾我哋香港限定。咁佢係昆明㗎。昆明設計師張維倫，咁我哋叫佢張老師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本身係畫家嚟嘅，佢即係畫畫嘅，佢本身就咁佢自己就設計咗一啲公仔咁樣，有幾款嘅，但係今次就會俾呢一款俾我哋去賣咯，但係就未係呢個配飾，另外一個配飾，但係未到香港，係啊，所以而家暫時影唔到俾大家。呢隻係老虎狗嚟㗎喎，但係有少少，但係佢好得意咯。咁除咗香港啦、國內㗎啦，咁會唔會都會有其他國家嘅？有。如果而家呢個破街豬啦，咁就係較為出名啲啦。咁佢今次但係個配飾因為又係未寄到，咁佢會俾10隻我哋做限定嘅。咁到時就會拎翻出嚟抽選嘅。即係其實呢個展覽都可以即場去買到。買到嘅。心頭好嘅。係。咁我哋佢會俾10隻我哋嘅。係啦。咁佢就較為出名啲。喺世界而家嚟講，係啦。咁之後或者會有呢啲Super 7嘅 Wing Kong 啦。咁但係呢個白色就係好早期㗎啦。咁佢今次應該都係俾咗一個配飾我哋，但係我哋都仲未知道係咩色嘅。係啊。佢好靚啊！後邊有隻翼嘅。呢隻都係幾出名嘅。係啊。咁個售係。咁佢售價應該就唔貴嘅，但係因為大約我諗係1000蚊左右，但係因為今次嘅售價佢未報俾我哋就暫時未知道。1000蚊係港紙？係港幣，因為佢如果喺海外，佢之前啲蘇係95蚊美金嘅啫，大約係啊。咁跟住有呢個啦，Spudge 呢一隻啦，咁佢係一隻 one off 嘅版本，即係得一隻嘅啫，呢個配飾。得一隻嘅啫。即係佢呢個配飾。係啦，係出咗一隻，咁呢一隻就會多少少，呢隻大約會有10隻俾我哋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啱啱最新款嘅版本嚟嘅。咁佢 D-Con 都有賣，但係 D-Con 嗰個係一個雲色，即係佢哋叫大理石色啦，即係雲朗啊。咁但係呢個就上色版本就係我哋個 show 第一次賣嘅。佢呢個樣咧，我記得好近似一個麥當當咧，有個公仔，紫色嗰條滑嘟嘟咁樣。但係佢得意啲咯，我覺得。佢比嗰隻。呢個好恐怖啊！呢個。你覺得恐怖咩？唔係啊，幾得意啊！呢個都好得意嘅。我覺得佢哋咧啲設計咧同埋啲 details 做得好靚，因為好細緻啦。點解女仔會中意呢啲咁？覺得好得意。我見到有一隻呢啲喎，呢個係有頭髮嘅。係啊，好，咁可以介紹一下啦。哎呦，係啊，佢
個就係PLT Toy 啦，咁係即係我一個深圳嘅朋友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咁我哋叫佢檸檬啦。咁呢一隻就係佢個即係叫做應該係第一隻嘅設計嚟嘅。咁佢就叫鴨血魔人，係啦。咁佢就出咗好多個版本唔同色嘅，咁佢今次都會有一啲其他嘅作品帶過嚟香港啦，應該都係一啲特別版本嚟嘅。咁呢一個版咧，其實就係去送俾我哋鋪頭1週年嘅。哦，係喎，有個1字喎。但係佢又唔，其實咧我又唔覺得佢恐怖，但我覺得佢好細緻啊！你睇下佢嗰啲，因為呢一隻係佢自己雕啊、自己噴嘅、自己上色，即係個設計師自己本身所有嘢自己做晒。即係佢頭髮都係自己整落去㗎。呢個其實剝得嘅，佢係一個頭套嚟嘅啫，即係佢貼咗啲補貼咁樣可以剝嘅。其實只不過扣住喺度，就唔係直髮嘅呢個。咁就方便佢，如果你噴油，你就可以噴完晒油先落翻個假髮上。即係你聽日突然間中意佢係紅色頭髮咧，就換咗佢紅色頭髮。係啊。都得嘅，可以同佢換翻個 bob 頭就得。咦，幾得意喎！其實原來呢啲公仔其實都係可以有唔同嘅配套，係咪？有時有啲公仔咧，我見到咧，佢啲可能啲手腳唔同顏色啊，或者係佢個頭有啲又可以唔知點樣換。有換面啊，嗰啲咁樣㗎。咁佢呢個都有另外一個頭係一個超人頭嚟嘅，但係咁暫時我就冇嗰隻公仔喺度。好啊，好得意啊！誒，仲有一隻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啊，呢個又係中國嘅設計師。佢成日都跌喺度。係啊，佢好攰啊。咁呢個都係今期較為即係中國幾出名嘅設計師。咁佢係魚啦，佢即係佢個品牌就有呢個魚字。咁我就。佢就叫春卷，我哋嗌佢春卷啦，即係花名係啦。我呢一隻咧拎上手咧，比其他嗰啲係輕身啲嘅，點解嘅？可能佢真係佢哋有啲咧就係俾中國嘅廠做嘅，即係可能呢一隻係俾銀波做啦。咁可能我哋嗰個製法唔同，咁我呢隻咧就係俾翻日本做嘅。咁可能佢哋比較晾得薄啲啊。即係其實朗膠公仔都會起帽噶嘛。係啊。起咗個帽之後先擺嗰啲膠落去，咁去晾。其實係咪佢哋係人手？會唔會有人手去晾？其實佢哋而家呢啲咧，如果叫做熱晾嗰啲，即係好似啲油爐晾咧，佢哋都係人手㗎。係啊，全人手嘅其實都係。所以佢哋嗰個功力都係啊。咁如果有啲就係叫熱晾啦，因為好似部機咁樣晾嗰啲咧，就佢都要人手嘅，要人手掹出嚟。只不過晾個過程係部機晾咯。但係嗰啲就係可能佢係要咁樣人手逐隻，好似即係可以撒麵咁樣。係啊，類似咁樣，佢有個帽咁樣等落啲好似油咁好高溫煮咁樣咯。呢個係內地深圳。呢個唔係深圳嘅。呢個應該喺北，但係因為佢個人係應該喺加拿大，好似我記得。咁就佢係中國人嚟嘅。咁佢今次都會過嚟，但係佢帶咩配飾暫時都好神秘。個數量都唔知，咁我哋要到時先知道嘅。原來exhibition 我今次先係第一次知嘅啫。你做 exhibition，佢哋可以唔話俾你聽佢拎啲咩嚟？係啊，通常好遲先知道咯。其實佢哋係咪好想俾一啲收藏朗膠玩具嘅朋友咧，係一個 surprise 咧？都可以咁講，係啊。通常好遲先知嘅。而家你外國啲 con 嗰啲都係好似當日先知嘅，有時係。即係當日佢擺出嚟，你哋先知係有啲咩啦，咁樣咯。好啊，好得意啊！其實佢一類型，即係呢一種咧，即係好似係怪獸嘅朗膠公仔啦，睇落咧好似好得人驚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拎上手睇咧，你睇到佢啲細緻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得人驚。我反而覺得咧，設計師個腦去諗呢個 creative 嘅嘢咧。佢可以好無限大啊！即係未必佢係諗啲可能你見到啦，個個都可能爆血啊，幾個頭啊嗰啲咁樣，可能好恐怖嘅嘢。咁但係你都有咁嘅構思，或者係有咁嘅諗法去先可以做到啦。咁同埋我好似聽過咧，嗰啲設計師咧，佢每一個呢啲公仔咧，佢可能諗出嚟嗰個只係做一次嘅啫喎。會唔會有一啲係即係當然啦？如果佢手自己整出嚟嘅，可能做一次嘅意思係點樣？即係佢即係出呢一隻公仔做一次，即係佢唔會話做好大量大量少量其實而家啲全部都少量嘅。全部都少量嘅。係啊，大部分都少量。我諗佢 total 都係出最多300-400隻嘅啫
同埋呢啲其實每一次出幾隻嘅啫，佢，所以其實喺個市場上都即係有個炒價嘅佢哋。哦。係啊，佢呢啲佢而家出都係五隻咁樣出俾啲設計師做，所以好多人都買唔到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㗎，所以朗膠公仔咧就有佢個價值、收藏價值喺度啦。係啊。就係因為佢哋嘅量少啦，設計師佢哋嘅心血啦。係啊。咁會唔會係佢哋每一隻公仔咧都係唔同顏色？即係唔同顏色嘅意思係佢唔會同一隻顏色去做300隻。啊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即係每一個顏色可能呢個做5隻，其他色又做5隻，或者有啲做10隻咁樣咯。每一次都唔同㗎。每一次都有唔同。係啊，每一次都唔同嘅。OK。咁同埋佢哋會俾第二啲設計師去噴啊，或者即係大家去crossover 去玩嘅。哦，但係阿明哥，你會唔會可以透露下咧？呢個展覽裏邊咧，你哋有邀請到即係邊啲地方嘅設計師嚟香港咧？如果今次嚟嘅有烏芒啦、Recycle C 就泰國啦，咁美國啦。泰國都有㗎。係啊係，咁日本都有都應該有一個過嚟，但係就佢得拎啲咩過嚟，我就唔知啦，就係好神秘㗎啦。係係。咁內地同香港嘅都都有啦，香港一定有啦，係啦。香港就係頭先 Planet 呢間啦，呢一間廠啦，咁仲有仲有Eric So 啦、Kenny Wong 嗰啲都會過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佢哋嘅作品我就冇喺手啦，所以就介紹。佢都係到時先攞嚟俾大家。因為我哋香港比較出名啲啦嚇。咁內地個設計師可能都係阿玲瓏啊呢啲咁，你都會過嚟啦嚇。好啊，咁嗱，我哋即係呢一種類型嘅朗膠公仔，即係怪獸，我哋就知道嚟緊12月11號咧就會有呢個展覽。其實至到幾多號嘅咧？1日嘅啫，我哋。仲1日㗎咋？係啊係啊。嗱，大家要睇咧，就真係趁嗰一日啦。如果你過咗咧，就冇㗎啦。咁啊，可能到時咧，你要訂要上網買翻啲公仔啦，仲未必買到喎。如果我哋有貨剩嘅，到時都會喺翻網上買嘅。如果有啲剩咗嘅，都會嘅嚇。係。即係經我哋鋪頭嗰啲，因為有啲設計師佢唔過嚟，經我哋買㗎嘛。咁但係有啲係佢哋自己擺，佢哋買完可能就攞翻走㗎啦。咁明哥啊，嗱，你今次就係做呢個怪獸朗膠公仔嘅展覽啦，但係你會唔會下一步又有第二啲嘢去做嘅咧？即係譬如係，我開多間分店先，咁樣。分店應該就唔會啦，係啊。咁下一步可能都想同一啲設計師比較出名嘅搞一啲個人展啦，但係就喺暫時一個構思，係啊，因為你請佢哋過嚟啊，可能個成本都好重。就構思緊。係啦，所以咧呢個就係你嗰個生意，我都唔知你點樣計數啦。咁其實你點計嘅咧？冇啱啱圍到皮嘅就，即係其實初搞呢個怪獸展係預咗蝕錢搞嘅。因為我哋好多嘢都係免費嘅。哦。即係免費入場啦，擺台嘅可能都係免費嘅，即係只不過係參展，可能你送翻隻公仔俾我哋就 O K 㗎啦，我哋都唔收錢嘅。哦，原來係免費嘅呢一個，咁所以咧就應該多啲人去睇啦。其實即係公眾都可以去睇。係啊係啊係。即係咁我哋現場都有少少免費俾派啦。咁但係我哋就跟翻個 number 順次序入嘅，因為個場地有限。咁我哋想大家又唔使等候咁耐，咁我會安排一啲時間入場咁樣咯。哦，呢個形式係咪同外國都差唔多㗎？外國就要排隊嘅其實。即係佢哋就先到先得，但係因為我唔想即係太多人排隊，即係預早去排，咁我哋就用一個攞飛嘅形式，就係你先攞飛個 number 先嘅就可以入場先咯，咁順次序去做咯。哦，即係你到時係會喺邊一度可以公佈話俾佢聽，你哋入場嘅次序。其實都喺翻我哋嘅 Instagram、Facebook， 其實就公佈咗嗰個日期㗎啦，其實已經係。即係個時間啦。時間入場時間其實公佈咗㗎啦，係啊。即係跟翻個票號，咁大家就唔使排隊，可能係早幾分鐘嚟到門口。你譬如1至40係幾多點入嘅？40至80幾多點入？跟翻個時間就可以入，就唔需要即係排隊咯。咁即係大家咧攞咗飛嘅朋友咧，就記緊咧就唔好遲啦，因為你同埋記緊要揸住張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冇張飛，咁點入去咧？係咪？咁但係張飛你之前已經有公佈咗喺邊度攞啦，或者有啲人已經攞咗飛㗎啦。咁而家如果有啲朋友話，我而家先知有呢個展覽，而家都可以嚟鋪頭攞嘅。嚟翻你呢個鋪頭度攞嘅。咁會唔會好快冇晒㗎？
暫時我哋都仲繼續排緊嘅。仲有繼續排嘅。係啊。咁咧嗱，呢個展覽咧就係12月11號啦。幾多點至幾多點咧？10點半至到5點半嘅啫。10點半至5點半，大家攞咗飛嘅咧就記得揸住張飛，到時睇翻啲時間啦，上翻你哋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嗰邊公佈嘅時間啦，就因應翻個時間就去到會場去等入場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哎呀我遲到添，我 miss 咗，咁點算咧？遲到我哋會安排翻你喺個即係你個票號嘅15分鐘之內可以入翻場嘅。哦，即係有走盞位嘅，係啦。但係就梗係最好唔好遲到啦。咁好啊，咁我哋咧知道咗呢一個展覽啦，第一次喺香港有呢個怪獸糖膠公仔嘅展覽啦，亦都會有一啲世界各地唔同嘅設計師嚟到香港去做呢個展覽活動啦。咁明哥咧又有好有心啊，亦都好有呢個熱情咧去推動呢個糖膠公仔文化嘅。咁今日多謝你啊，明哥。咁我哋咧一有啲咩消息就會通知大家。